AK 爆頭仲可以44喎。幫佢嚟到都打唔過我。好，你密切留意下，佢有時會去香港舉辦啲活動嘅，你可以同佢玩單挑。我唔得閒會去香港。話你話齋啦咁。都係垃圾咧，而要我咧從澳門去到香港。低節一篤垃圾。雖然咧，你喺人哋眼中可能咧，我就唔知啊。有本事叫佢同我單挑啊！佢都唔敢同我單挑，佢到依家都未敢同我單挑過一次。啲輸咧，人哋嘈都唔使人哋同你單嘈。挑啊！呢個好嘢，異想天開啊！真係。因為咧已讀不回啊，知唔知？人哋連阿債烏都打得過。證明嗰個就係廢咯，兩個都係廢，只不過一個電話廢啲。你勁我一個拎過4次 Major 冠軍，一個係世界上最後生嘅 Major 冠軍加 MVP。你同乜嘢？你知唔知點解我唔打 Major 啊？你算啦，你打到。你唔打 Major 係因為你要打 VC。哦，呢個係。啱啊！而且咧，我去 Major 啊，我要爭呢嗰個咧，做咩？你要做青蛙教練嘅下一個？好啊，青蛙教練。五槍五個頭有冇試過？你試過啊？我試過。我這邊繞過來。咁勁。呢個五槍五個頭咯。咁呢個係試過嘅，只不過咧又係好耐之前嘅事咯。嗰陣時唔小心咧發咗少少力啫，唔過分。承認自己開咗啦。你算。唔使仰慕，我嘅實力係毋庸置疑嘅。呢個好。嗱，我承認咧，你其實係真係勁嘅，但係至於勁過當強呢件事咧，我係完全唔承認嘅。似你呢啲實力已經係我哋之中最勁噶啦，知唔知？啱咯，我係最廢。我好廢啊！你算啦，我呢啲苗頭都打唔中頭嘅，先係廢。我都係啊！你算啦，我玩 AK， 我壓槍又唔識，點頭又唔識啊！我乜都呢個係我咯，我真係用唔識。呢個咩係 AK？你算啦，咁大追咯，大追我冇一槍中。大追我都唔識用。信你啊！你算，我最唔識用追嘅嘢。信你。唉，講唔講呢個咯？Eagle 咯，咁 Eagle 我真係廢。呢個我都超廢。呢個我可以苗頭打10槍都唔一定中。我可能打身打10槍都未。好。進步。可能中第一槍。兩個係互避。乜鬼嘢？講事實你唔信，其實冇辦法。其實係隊友太廢，顯得我哋勁嘅啫。啱啊！呢個事實嚟嘅。以我呢啲今日晏晝打咗2次先2000傷害就第一啦，隊友戰績太低冇辦法。又啱啱個 Superman 都唔知點打30幾。我做人機都未必有佢咁低。我上一鋪其實已經做緊人機嘅，可惜咧我就唔講。雖然橙色咧，佢唔使做，佢已經係。證明我做人機嘅時候咧，當佢咧先係咧有可能贏我1-2鋪。我問你打唔打得過先鋪咁？唉，唔多講，你覺得咧？我覺得啊，唔得咯。你算要所有職業選手啊，我1v100我都會打夠佢哋。好啊，期望到時 Major 冠軍見到你。我就唔去參加噶啦，嗰個嘢。好啊，你呢啲咁低級別嘅比賽，我唔中意參加。嗰個係 CSS 加級別嘅賽事，你同我講低級。喺我眼中啦。做咩唔見過你去拎嘅？你就覺得低級？我覺得低級嘅我先唔會拎啊。嗰啲都未拎過。就係因為低級我咪未拎過咯。咁點解你覺得佢會低級咧？因為啲人咧都廢噶嘛。我問你啊，你係做指揮官啊，狙擊手啊，定步槍手？你再嘈啊！好 B， 答我就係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啲全能到你。佢全能，你覺得我會信嗎？我唔知你喎。好，有天賦其實可以考慮下做職業選手啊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咧，你如果成功係做到1線隊嘅話咧，1萬美金人工1個月至少。
我就算啦，點解咧？我驚隊友咧嗌有啲廢嘅。你知最高人工咧8萬幾嘅，加埋你如果你贏嗰啲最冠軍嗰啲咧，有幾百萬美金嗰個。我零用錢多 OK。好嘢，哇！你零用錢咁多㗎？你要錢一個月1萬美金啊！咩1萬美金啊？佢獎金百幾萬定10幾萬我唔知咯。太少啦，都總之冇太我記得我記得有一個130萬。太少冇我啦！你錢多啊，到咁講啊。利利是錢，你講出嚟係人信。唔信嘅係機。有你咁玩，你個死嘢啊！咁你信唔信喎？信咯得你，啊，咁啊啱咯。你個死人嘢啊！唔信仲係機添喎，唔信都唔得啦，你可以唔信噶。把唔要做機啦。